加油！我入咗去。嚟，咁而家拍片啦，我哋一齊揀競技場啦。嗱，我哋就拍兩盒我哋就拍兩局，O 唔 OK 啊 OK。我而家先發現原來係唔會錄到㗎，咁冇問題，我哋講幾多嘢都得。唔係，我而家要玩車嘅。啊，係啦，順便同你講，你一陣間咧，我拉埋嗰個一陣，我拉埋佢過嚟啊。唔係，而家我係錄埋把聲嘅。咩啊？個車，你講。你講。一陣間我拉埋嗰個。Oh my god！Holy！ 4LC 隊長嚟嘅，你小心啊！佢玩近戰啊 ！Oh my god！ 我呢個隊友真係厲害。什麼？喺度講什麼？佢呢個邊俾人殺，之後係封嘅，跟住呢個跟出嘢啲咩？哇！你閃咗一下。喂，點解我抌到？哦，抌。Oh my god！ Oh my god！ 你咁攰半啊你媽媽話你咁激動個，半下半你。啊！Yes！ 激動咧，半下半你呢度係咁樣喎，你貓啊，弟弟哥哥。有咩我半夜？冇。點解 AFK？ 怨婦大哥。唔管佢哋 A 唔 AFK， 我殺咗佢就係啦。我哋就玩兩局啊！我諗啲觀眾都知道我哋係識㗎啦。我哋玩兩局就得㗎啦。Oh my god！ 啊！你唔好啊！你揀嗰個競技場啦，快啲競技場啊！你都唔揀嘅，嚇死我！啲人啊，變晒型嘅。
邊個咁樣啊？所以你媽話，你隻手機仔咁樣射你隻手機俾你媽好起嚟啊！你讀書嘅到唔好玩手機啦，而家放假佢玩啊，讀書唔好俾佢玩手機啦。小刀，嗰個唔知87級嘅用小刀啊。而家佢打手機打咁樣嘅。Felix 87級嗰個人用小刀啊。Oh my god！AF 嘅喺度撳問佢。OK 啊，哈哈。Oh my god！全居。我都唔會淨係拍兩個人都會拍喂，唔多啲啦。得喎！呢個開外掛點解？有問題就直講，唔好開外掛，嚇死我哋！咁你都堅持唔到。打機打啊！ Oh my god！ Why？ 後面都係小朋友 yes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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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呢個影片換成 shot 啦，話唔知不知道佢哋講乜嘢，我哋再玩多一局啦。好啊。掛就得，我哋釘咗佢就得噶啦。兩個都唔過百 ，OK 哦，但係有啲外掛點解？喂 ，Felix 揀競技場啦，揀競技場啦 ，OK。Oh my god， 揀錯咗添，點解會咁？咩意思啊嚇 ？Holy shit！ Oh my god， 好危險喎！佢用呢一個知啊？小心喺前面。喂，係corner 真心痛。射佢！唉，喂，唔可以同佢玩近戰，好危險啊！佢而家玩呢一個武器。我掉煙霧彈啊！喂，唔得，開外掛。哇！佢呢個面寬喎。喂，唔得，你一定要玩小刀啊！一係好危險啊！佢哋而家兩玩近戰。好吧。Holy shit！ 你玩 RPG 啊，不如喂換 RPG 我哋。喂，開外掛，救命！開外掛，我仲未撈除佢就射。喂，小心！走人！
Oh my god! Holy shit! 3. 哇！點解？哇！開外掛諗到用嗰個餡彈槍咧。哇！唔得啊！一定要射佢，射佢！小心小心，唔好企喺嗰個紅色嗰啲地方。哇！唔得 ，Judy 啊！小心！你等佢靠近啦！你等佢靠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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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叫你等佢靠近，你都唔信。繼續，贏唔到2鋪唔可以停。都要贏2鋪。即係最少要俾觀眾睇到我哋2鋪贏咗嘅嘢。如果俾唔到佢睇到贏到嘅話咧，咁即係拍唔到呢個影片。因為我哋嗰場就全部 cut 晒佢啦。即係有人打戰場，哇！2個都過百嘅，你話點玩啊？2個過百嘅，叫老鼠如老鼠過街一樣喎。係過街老鼠。我爸爸嗰個。哇！做嘢嘅時候又唔得。我咪哇！唔得，佢呢佢個名叫RPG 㗎，肯定。RPG 啊！試下 RPG，又加3個冇。Oh my god！ 好笑！哇！Yes！ 好恐怖啊！佢哋恐怖如斯啊！佢哋唔知仲玩唔玩得呢個遊戲？我邊唔識打。喂，好啊！我唔得啊！Flash gun！喂，你唔可以死喎！唔係我真係黐㗎。我試下換反領槍。我用 Flash gun。Oh my god！ 啊！你一定唔可以死，你死咗我贏到嘅一定。Flash gun 咁我都同佢玩。啊？佢玩 RPG 咁我都同佢玩 RPG。你一定唔可以死啊！有啦。Yes。你一定唔可以死咧！我哋每人殺1個人咁樣。OK，咁即係我殺完都唔可以。哇！唔得，而家手機好長。我100。我GG。哇 ！Oh my god！ 你滿幾多？
What 啊！我一定打出我哋每人必須要殺一個人啊！我感覺呢下進入咗烈士。啊！你唔喐嘅點解？唔得啊！你今次1-2一定輸，一定輸啊！今次一定輸，一定輸，我唔知。重玩一次，一定要贏一次，一定要贏一次。贏咗一次，我哋唔可以暫停。我哋必須滿足觀眾啊！唉，但係好佔容量咯，你試下可唔可以 cut 咗啲部分？哇！轉個嘢都唔俾轉嘅 ，OK。Oh my god！ 死啦！一個232，我哋個運氣都咁差噶啦咩？我不運氣好好。Oh my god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呢個又係一個，唉，我一打你我打唔贏啊！唔得唔得！哎呀，你一定要殺！我感覺佢個樣好似就算你要殺，你都要殺半嚿血啊嘛，咁樣方便我打。我殺。Yes， 打一。Yes，終於。我哋都必須贏，如果唔係真係唔知玩幾多鋪啊！佢哋肯定會以為我哋。Yes，你會一定要把佢虐爆咗佢哋先得，唔係話你一個我點解咁多蚊嘅？邊度有蚊啊？好多蚊咬我頭先。哇！呢個包嘅。哇！哎！我一滴血都冇扣過。喂，唔得，必須要轉戰啊！一定要用嗰個3連發。Oh my god！ 哇，真係好痕，加好多。啊，猛埋啊！嘅拖盤啊，盤乜嘅波波？啊！死咯！喂，仲喺度蹲。你搞波，搞自己波咗。邊度啊？啊？隻寵物升得都死咗。嘥啊！寵物之後。
夠啦！唔得，必須要整一個嘢。條貓牙，好係嗎？我一直輸唔得㗎喎，一定。我哋玩到贏到雪區先停啊！大佬，咁樣我哋又會。Holy shit！今次終於96，對我哋好好啦已經，一定要打贏，打！終於一個退出。呢鋪穩贏。佢玩 Orange 模式得。我哋要玩到贏到雪區。What the heck？ 我點追啊佢？What the fuck？ 仲喺度揮？呢個係追啲槍之王啊！終於打爆佢哋啦！喂，唔好咁高興嘅，陣間驚佢哋又打爆我。你知係被打爆啊！哇，唔得，做咩都唔得。我小心，唔好同佢玩咁。你知，喂，走人先走。去高處啊！你一定死啊！如果咁樣嘅話，你快啲去高處，你快啲去嗰啲上面嗰啲地方，快啲去上面嗰啲地方。咁攰咯，幾多？仲要咁多人咩嘢？你點啊？我俾佢一血先啊！瞓覺喎。你爬到去上面嗰啲地方嘛？呢樣成日嘅話，一陣傾未關到企嚟，咁樣同人哋傾偈喎，人哋瞓緊嘢啊！你聽日唔好。佢唔係玩緊啊！聽日冇咁早起身咩人啊！終於殺咗啦！唉，救命！呢咁聽位。你下次如果人哋玩小刀，你爬上去嗰啲高處。好唔好？冇傾偈啦。打個燈仲係成晚啊，成日啊！唉，GG 噶咯。夠啦！Oh my god！救命！
咁都殺得到，真係黐線嘅咯。鋪着人啦，鋪着得噶啦。下次如果人哋玩呢啲武器，你爬上天空啊！嚇？你爬上天空啊！你記住。咁你真係開外掛？搞死我都搞死你1330啊，佢嘅傷害。！What？好恐怖喎！搞到我哋。OK， 哎唔玩啦 ！Oh my god， 玩一局就夠噶啦，拍1個鐘你想搞晒我哋容量啊？你唔好搞我哋啦 ，Felix。玩2局，你而家玩咗3局，你想搞死我哋容量，一陣間爆機，哎唔好玩，唔玩都唔得，玩都得，一陣間唔好撳啊 ，Felix。OK， 唔緊要啦，玩埋呢鋪啦。你用幾多容量啊？1GB 好貴嘅大佬，用晒你啲容量。暈暈地搞到你都搞到你，一定輸噶啦！叫你唔好玩，你非要玩，一陣間輸晒嗰啲分啊！哎呀，唔好笑啦！一陣間佢反超我哋真係知知噶啦。做一個蜘蛛咗。我就話點解唔見咗？原來喺你嗰度。Oh my god！ 1、2、3。Felix。哇！死！好靠！叫你唔好玩呢啲玩，搞到而家唔知點算啦。Oh my god！ 點解仲喺度？喂，唔得，支緊啊，一定支唉，2個。喂，而家好卡大佬。
Yes。喂，唔玩啦，唔好玩住，唔好搞住。我哋先 cut 咗個嗰個。